Hello，係大家好，歡迎收睇《高飛自由飛行》嚟到新西蘭之旅嘅第二集。咁我哋亦都係第二日嘅朝早咧，我哋就嚟到呢一個鹿場嗰邊嘅。咁就另外咧，我哋亦都會去呢一個嘅懷托摩啦，同埋奧克蘭嗰邊。追到你嘅 sales 心咧，佢出新報地嚟咧，記得去埋個 YouTube 仲有長先睇事不宜遲馬上去片。咁我哋嚟到呢一個鹿嘅牧場嗰度。原來鹿，你去到啲鹿場，佢遠遠聞到陌生人嘅味道。我哋就睇完呢一個鹿肉嘅形象啦，同埋介紹。咁我哋依家就繼續聽佢講解啦。原來個位度邊個研究啊？發現鹿根嘅尿出時比亞洲如此多種。原來呢個鹿根無病，人嘅衰老。好，咁之後咧，我哋咧就嚟到，即係去坐咗再坐多1個鐘嘅車程。咁我哋就嚟到呢一個水庫嘅位置啦，就係因為佢10點鐘咧就開始係去嗱，依家咧就響鐘啦，因為咧佢就係準備咧係去放水啦10點鐘。所以我哋就去睇嗰個水庫咧，係去放水。咁之後我哋就會上翻車，好快嘅咋，5分鐘到睇晒㗎啦。咁咧，依家咧我哋就嚟到呢一個叫胡卡嘅瀑布嘅，就叫胡卡瀑布，就係睇個瀑布嗰啲水流落嚟。好，咁咧，我哋咧嚟到呢一間位於即係都郊區嘅山區入面嘅一間 resort 啦，一間嘅度假區。咁就呢度咧，我哋會過嚟食一間嘅餐廳，咁就可以睇。咁喺出面個位置咧，其實都有得自己去攞啲嘢食，咁有飯咧，有啲餸啊、西蘭花或者甜品啊、沙律，佢都係喺出面攞嘅自己。咁咧，我哋咧啱啱咧就食完頭先講一間嘅餐廳啦。咁認真啦，我就個人咧就認為係麻麻地嘅，即係佢啲牛咧有啲硬啦，另外甜品咧都有啲怪怪地嘅啲味嚇。不過 anyways 咧就當食一餐頂一頂個肚先，因為我哋轉頭咧今晚咧會食呢個日式鐵板燒嘅，冇記錯佢個行程表嘅話。咁咧依家咧餐廳呢個位一出到嚟咧，就係一個少少嘅庭園啦嚇。咁啲團友都係喺度影下相啊，咁樣都可以過嚟。就因為呢度咧都算係喺山上面嘅嚇，咁就係咯呢一間嘅 resort。另外咧，我哋咧陣間咧都會去呢一個下一個行程，我哋就去呢個懷托摩嗰個魚石洞。
咁嗰一度咧，我哋咧其實即係除咗去睇佢個洞啦、個搭船之外咧，我哋亦都會係去直情係坐喺架船嗰度睇嗰啲螢火蟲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咧都係即係值得去嘅景點之一啦。咁都幾期待嘅。咁就轉頭去到咧再見啦。好啦，咁我哋嚟到呢一個鐘乳石洞啊，就係過嚟睇呢個南江。好啦，咁我哋咧終於咧都已經去完一個嘅乳石洞啦嚇，亦都係嗰個螢火蟲洞嘅。咁因為咧頭先咧佢就即係嗰一度咧，佢係唔俾即係錄影啦、影相，咁所以咧就即係都係為咗保育即係嗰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等到即係佢去到最尾啦，坐船，跟住之後咧出去嗰個即係就嚟坐完嗰一船之後咧，出翻去嗰個位先至有得係去錄影啊、影相咁樣樣嘅。咁嗰個都係最signature嘅影相位置嚟嘅嚇，大家就咁其實佢入面咧就係會有個人咧去街你啦，去做個 tour， 咁跟住之後咧你就會即係佢嗰啲黑掹掹嘅環境之下咧，即係佢都會有啲燈光嘅，咁就去參觀嗰一個嘅乳石洞啦咁樣樣嘅。咁之後咧，另外咧我哋咧都會係去坐船上咗去一架船嗰度，咁就係去再遊覽啦，亦都係睇嗰啲螢火蟲嘅。咁所以就大概係咁樣樣。咁我哋咧依家咧就大概坐2個鐘嘅車程，就去呢一個鐵板燒嗰度去食。咁亦都係我哋翻去我哋嘅機場嘅 City 奧克蘭 Auckland。咁因為咧我哋咧聽日咧就朝早咧會坐翻早機嚇，搭呢個內陸機就去呢一個皇后鎮啦嚇。因為我哋北島去南島咧就要搭飛機嘅，咁佢其實除咗搭飛機之外，仲可以搭船。咁我哋就搭飛機啦，機程就大概係1個鐘嘅。咁依家我哋去咗奧克蘭 Auckland 嗰個 city 之後，去到餐廳再見啦。2,000 years later。好啦，咁經過咗3小時嘅車程之後，終於都到翻奧克蘭嘅城市啦，咁就係方便聽日去機場。依家咧我哋就去食一間鐵板燒嘅餐廳。好啊，咁咧我哋咧
第2晚我哋住嘅酒店就係叫 Holiday Inn Express， 咁都係配合翻，因為接近呢個奧克蘭機場 Auckland Airport， 咁聽日飛內陸機啊，朝頭早，所以我哋就過嚟機場附近城市嘅依間酒店 Holiday Inn Express City Auckland 嗰度就住嚇。咁依家就 check in 先啦。好啦，咁咧我哋咧就嚟到呢個酒店附近城市啦嚇，奧克蘭城市嘅呢間 Holiday Inn Express City。咁咧頭先嗰個位咧就係衣架啦，之後咧呢度咧轉入嚟咧就係廁所啦嚇。咁開一開燈先係啦，坐廁啦嚇，都算乾淨企理嘅洗手盤。呢個咧就係個企缸啦嚇。之後你再過嚟呢邊睇，咁雖然咧張床咧就比起琴晚喺Jet Park 嗰間咧就冇咁大，但係咧雙人床都算 OK 嘅嚇，都乾淨企理嘅嚇。有張凳咧，有張台，咁另外咧電視就喺度嘅嚇。電視個面積都算大啊，咁張台啦嚇。另外咧仲有張凳喺度，開個景睇下先。就係咁樣都算 OK 嘅。哇，同埋我見到，如果咧大家有留意咧，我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啊？其實咧呢個咧係個塔嚟嘅喎，OK 喎，個景呢度11樓啦，可以見埋奧克蘭呢個觀光塔，所以咧最大呢間房嘅最大賣點咧都係呢個塔啦嚇，超級靚嚇，咁陣間都會影多啲相嘅，咁就個景非常之好啊嚇，OK。咁咧我哋咧，因為咧聽日咧我哋就係搭呢個朝早機啦，就坐1個鐘就去呢個由Auckland啦嚇，就去呢一個皇后鎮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聽朝咧要早起身啦嚇。同埋另外咧呢一面咧就係2隻杯啦，有啲茶包咖啡，另外有個雪櫃，仲有夾萬仔同埋水壺。咁都係啦嚇，咁就聽日咧我哋就係搭朝早機啊，所以咧我哋咧聽日就會坐呢個內陸機就前往呢個皇后鎮嗰邊嘅 Queenstown 啦嚇，咁所以咧我哋咧聽朝咧就再見啦嚇。咁咧我哋咧依家咧就即係 check in 我哋間房啦，亦都 check in 咗內咗房。咁咧依家咧我哋咧就落咗嚟市中心咧，即係酒店樓下係去。喺呢度四周圍行下啦，睇下有啲咩買啦，或者超市。Day 2。咁多位早晨啊嚇，咁我哋咧又嚟到第2朝啦嚇，咁咧依家咧我哋就嚟到我哋嘅酒店大堂準備食早餐，咁亦都係咧今日飛內陸機嘅嚇1個鐘，咁我哋就依家食咗嘢。咁咧我哋咧今條影片第2集先嚟到呢度先啦，咁我哋咧就跟住之後咧下一條片咧我哋就會即將去飛一個國內線去皇后鎮嘅，咁就中意嘅話都要記得小心你長 share 3個嘅訂閱嚟俾 like，記得係咪咁要公仔搶先睇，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